Hello，大家好，我係 Noah，我係一個身心靈嘅療癒師同埋導師。而家我身處嘅地方咧就係西營盤 5D So Good So Room 嘅鋪頭。我係喺呢一度咧就其中一個駐場嘅導師嚟嘅。咁今日要帶俾大家嘅資訊咧就係元神宮。元神宮咧係喺台灣比較普遍俾人認識啦，而香港咧係比較少有師傅咧就係提供呢一啲嘅服務嘅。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詳細解釋呢一間屋係咩嚟嘅咧。咁元神宮咧英文咧就叫做 Inner Temple， 係即係意思我哋內在嘅一個屋企咁解啦。而中文上嘅解説咧，元神即係靈魂嘅住嘅屋企。一講到靈魂嘅屋企咧，有啲人會問會唔會係一個陰曹地府嘅屋企啊？又或者咧同觀落陰係唔係一樣㗎？咁而元神宮咧，的確係有唔同嘅派系嘅。今日咧，我帶俾大家呢一套嘅資訊咧，佢係喺第5維度。我哋而家咧身處嘅地方咧，其實係第3維度啦。咁我哋係需要意識嘅跨越咧，係入去呢一個嘅屋企嗰度嘅。咁我哋係需要做到靜心冥想咁樣狀態嘅。我係有提供代觀嘅服務同埋教學啦。代觀嘅時候咧，就係需要案主嘅一啲個人資料嘅，例如佢嘅全名啦、出生日期同埋近照。但係最緊要咧係要知道佢嘅願望啦，同埋佢想處理嘅問題嘅。成個過程咧都唔需要案主喺現場㗎，只需要我咧揾一個合適嘅時間，靜心入去佢嘅空間嗰度做一個調整。咁完成之後咧，就會有10頁紙嘅報告啦，講返我睇到啲乜嘢，同埋幫佢調整咗啲乜嘢。至於教學方面咧，我就分開4堂嘅，每堂大概3個鐘左右。我會係做1對1啦，又或者咧係小班教學。咁我會帶埋啲學生咧，佢哋一齊入去佢哋屋企，一齊執屋㗎。究竟我哋調整咗之後有咩好處咧？咁風水大家都聽得多啦。我可以比喻咧，就調整元神宮係等於做好咗自己嘅心靈風水，因為咧佢係代表我哋嘅潛意識㗎。咁喺呢個空間裏面咧，無論係周邊環境、屋嘅裏裏外外啦，甚至乎係每一個物件、每一個擺設，都代表住我哋唔同嘅運勢嘅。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執屋啦，嚟到做增強補運同埋趨吉避凶㗎。好啦，咁我哋而家開箱啦。啱啱咧就有講過咧，元神宮係有唔同嘅派系嘅。咁就算係任何一個派系都好啦，其實佢係有一位神明咧掌管住元神宮嘅喎。咁我喺呢度賣個關子先啦，大家咧過嚟揾我做代觀調整，又或者過嚟上堂嘅時候咧，我就會話俾大家知係邊位神明㗎啦。我哋推門入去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周邊嘅環境，有機會會係沙灘啦、草地，又或者係一啲城市景嘅喎。其實呢一個地方咧係代表案主嘅心靈小天地嘅，即係好似我哋靈魂休息嘅時候咧，就會去嗰度行下睇下咁樣咯。咁喺呢個場景咧，偶然都會出現一啲嘅小插曲㗎，有機會咧係案主嘅前世片段嚟嘅。咁佢會好似咧一部電影咁樣播俾我睇。故事咧係有意思㗎，當中咧係可能想要案主咧明白一啲嘅道理咁嘅。咁睇晒成個故事之後咧，就可以順住嗰條路一路入去咧，就會見到案主嘅大屋㗎啦。每個人嘅大屋咧都會有唔同形態嘅喎，淨係睇佢嗰個大屋嘅外觀咧，都可以知道咧案主一啲待人接物嘅情況㗎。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敲門啦，又或者撳鐘，咁就會有個管家行出嚟㗎啦。管家咧可以係男，亦都可以係女，或者係外星人都得㗎。咁我哋同佢打咗聲招呼之後咧，佢就會帶我哋去到大廳㗎啦。咁大廳嗰度咧係會見到案主嘅流年嘅運程㗎喎，同埋咧佢身邊有冇貴人啦，都會睇到㗎。跟住下一集咧就去到廚房啦。咁廚房咧亦都有我哋嘅員工喺度㗎喎，就係廚師啦。咁佢係我哋賺錢方面嘅代表嚟嘅。有時咧感覺到廚師唔再勝任嘅話咧，其實可以幫佢換一個新嘅廚師㗎。
至於案主用啲咩爐頭嚟到煮餸啦，用啲咩雪櫃啦，又或者係廚具櫃啦，呢一啲咧都會反映到案主嘅天賦才能同埋佢嘅賺錢能力嘅。咁以上講嘅通通都可以換㗎。跟住下一個景點咧，我哋就會去到書房。書房咧係代表一個人嘅事業運啦，又或者學業運嘅。書房咧就會有張書台，上面咧會有一啲嘅擺設嘅，即係譬如係電腦啦、計數機、文房四寶或者一啲嘅帳簿等等啦。咁我哋咧係要用咧加減呢一啲嘅擺設咧嚟到去調整個運勢嘅喎。然後咧，我就帶大家嚟到睡房，呢一個咧係好多女士咧都會好想關注嘅問題。咁佢係代表住感情同埋婚姻嘅狀況嘅。咁可以睇到咧有冇正緣桃花嘅出現啦，或者甚至乎咧係將來嘅另外一半都可以喺呢個梳妝台個鏡嗰度睇到佢個樣㗎。如果睇唔到咧都唔緊要嘅，我哋可以做適當嘅調整啦，希望幫佢引入一啲嘅桃花正緣嘅。然後下一間房咧就係神明廳啦，咁顧名思義咧係會有神明喺呢一間房嗰度㗎。咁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有指導靈啦，又或者可以叫做守護神啦，嚟到去指導同埋幫助我哋嘅。咁會係一啲神明菩薩嘅身份啦，又或者係天使咧都得㗎喎。好啦，咁我哋行完間屋一圈之後咧，就帶大家咧出去屋出面啦。出面咧就係有一個嘅生命花園，咁你會見到咧係有一棵樹同埋一朵花嘅。咁樹咧係代表生命之樹，佢係代表我哋人嘅身體嘅。可以睇到咧嗰棵樹究竟健唔健康啦，啲葉綠唔綠啊，個樹幹咧乾唔乾啊？呢一啲咧都會揭露翻咧，其實我哋個身體嗰整體嘅狀況嘅。而樹嘅旁邊咧，我哋就會揾到生命之花。生命之花咧係代表案主嘅生命課題嘅，就係佢當刻咧就需要學習嘅功課咁樣。咁走到最後咧，我就係會請案主嘅指導靈或者守護神啦，係做一個祝福俾案主，希望佢日後咧可以得到多啲嘅正能量㗎。咁我為大家介紹一個嘉賓啦，佢係 Jacqueline。Hello， 你好，我係 5D 嘅店主 Jacqueline。咁咧 Jacqueline 咧就喺7月嘅時候咧請咗我啦，做咗一次嘅代觀嘅。之後咧係去到上年10月啦，佢就學埋咗成套嘅 technique 㗎。咁我喺舊年7月嘅時候咧就請咗 Noah 幫我去做元神宮嘅代觀啦。咁喺個元神宮代觀之後咧，其實 Noah 就好詳細俾咗一份10幾頁紙嘅報告我，由我點樣佢係見到一啲前世嘅片段啦，到每一個地方即係神明廳啊、廚房啊、客廳啊咁都有個好詳細嘅資料去講緊之前見到嘅係咩，然後喺元神宮嘅調整裏面咧 ，Noah 幫我加咗啲乜嘢喺個元神宮裏面。咁你又覺得咧調整完之後咧幾耐見效咧？我哋個時間咧好快喎，原來可以係，因為我係7月嘅時間咧就做咗呢一個元神宮嘅調整，到8月左右嘅時間咧，突然間咧好似有個感覺咧，我係需要個店咧要改名，咁呢個改名咧都係8月中嘅事情。咁跟住我哋就用咗2個星期嘅時間咧，去做一啲新嘅招牌啦，同埋喺啲唔同嘅社交網絡上面咧要改名嗰啲咁。咁我嘅改名咧係9月初9月3號，我冇記錯嘅係9月3號咧就已經係做埋呢個改名嘅一個動作啦咁樣。咁所以由做完元神宮到我有一啲唔同嘅改變咧，其實只係發生咗喺1個月裡面啫。咁你覺得係呢一個潛意識嘅改動咧，就係帶動到你嘅表意識嘅改動，可唔可以咁講啊？都可以啊，因為喺心態上面咧，我覺得個感覺上面，尤其是個恐懼感咧，係好似減低咗，令到我個人會更加輕鬆。咁所以咧個思想上面咧又好似快咗好多咁樣。咁所以呢啲一連串嘅改動咧，都嚟得係好自然，同埋好有系統咁樣就發生咗啦。另外一個問題就係難唔難學嘅咧？真係唔係好難學㗎啫喎，因為 Noah 咧其實就喺個課堂上面咧，就除咗有 notes 之外啦，咁佢亦都會同我哋一齊帶領咗我哋
因為我係同朋友一齊學，咁所以咧我哋係帶領住我哋一齊就入去一個元神宮裏面，咁就一步一步咁樣教我哋見到呢啲咩嘅時候要點樣去做改動啊？呢個又見到嘅話，咁又係代表咗啲乜嘢啊？咁所以咧係一路調整，就一路去學習咁樣，咁所以都個過程都幾好玩㗎。咁你而家學咗啦，你就可以間唔中幫自己執屋咯喎。係啊，咁我學咗元神宮之後咧，久不久咧，我都會入去我嘅元神宮裏面啦，睇下有冇禮物啦，睇下有冇啲乜嘢需要調整啦。咁呢個咧都係可以自己做到。咁所以咧上完一次嘅課堂之後咧，其實我哋已經可以掌握得到一個技巧啲。最常問嘅問題咧，就係幾耐係調整一次嘅。咁一般嚟講咧，都會建議1年左右，係啦，咁就係做一次當觀。咁如果你自己學咗嘅話咧，可以隨時咧接收到靈感，有需要入去吸塵喎、掃地喎、開窗喎，咁都可以自己做到啦。如果家庭觀眾有興趣揾我做代觀啦，又或者想學咗呢一套 system 嘅話咧，可以喺 IG 嗰度 DM 我哋嘅。係啦，最後咧就請大家 like、share、subscribe、comment， 再撳埋個鐘仔，下一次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大家。好啦，咁多謝大家各位收睇，拜拜。